咁好多人呢，就係一睇 YouTube 就即刻會有廣告嘅呢啲咁嘅廣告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會教你有咩方法呢係可以完全係睇 YouTube 唔使廣告嘅。咁你仲未撳 subscribe，快撳 subscribe 啦！咁我就即將開始啦。咁呢，我就會做兩 part 嘅，一個呢就 YouTube 冇廣告啦，第二 part 呢就係如果你上網呢都冇廣告嘅話，都有方法嘅。咁我就會教你啦。咁第一樣嘢呢，不過我哋就解決咗 YouTube 嘅問題先啦。咁YouTube 其實點樣可以點樣可以睇 YouTube 唔使廣告呢？其實呢，我揾到一個答案俾你，但係呢，呢一個呢就要用一個方式呢，你係應該唔慣嘅。點樣呢？我哋呢就去一個叫 App Store 啦，即係 download Apps 嘅 App Store，即係呢個藍色呢一個。咁我哋就撳入去，去到呢度之後嘅話呢，我哋就串一個字呢，就叫做 Brave。OK， 我哋要用一個 Brave 嘅 browser 啦，就呢一個，就咁嘅形狀嘅。你用咗呢個嘅 browser 之後嘅話，即係呢個上網之後嘅話呢，你知唔知道？我唔知點解啊！佢呢一個嘅 browser 咧係可以擋走晒全部啲廣告嘅，你不妨試下。咁變咗咧，你要用呢個咁嘅網站先可以做到呢樣嘢，你唔可以用本身佢嗰個 app 咧去睇 YouTube 啦，一定要用呢一個先可以去睇 YouTube 嘅。OK， 嗱，咁我而家咧就開一開佢先啦。咁一開始咧佢就應該就會問呢啲咁嘅問題嘅。OK， 咁我哋就出翻去啦。咁繼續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打 YouTube 好唔好？咁咧就之後咧，你試下播一啲嘢啦。譬如話我就咁打 NHL 啦。OK， 咁一個。咁咧，你應該發現到咧，應該係冇廣告嘅。唔知點解佢係冇廣告嘅。OK。嗱，求其我哋撳一個掣啦，你會見到咧，全部都冇廣告嘅喎，好神奇嘅喎。嗱，可能咧，嗱，如果佢第一等嘅話咧，係冇廣，嗱，呢個都係冇廣告嘅。嗱，見唔見到？全部冇廣告嘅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如果你上 YouTube 冇廣告嘅話咧，其實咧你係可以用呢種方式咧去睇 YouTube 啦。OK， 咁如果你想登入嘅話，你咪喺上面登入翻你嗰個 YouTube 嘅嗰個嘅自己嘅 account 啦，咁但係咧呢個咧就係冇廣告嘅。咁第二樣嘢咧，我哋咧就不如就講下咧點樣可以冇廣告。如果你係上網嘅，咁其實咧，如果你喺一個網站，你見到呢啲咁嘅廣告嘅話咧，你其實咧係可以點樣做咧？去到下邊呢一度 ，OK， 亦都有三格嘅，有個叫做咧隱藏干擾，咁你撳一撳佢啦。你隱藏干擾，咁咧撳佢 ，OK， 咁呢係廣告嚟噶嘛？咁我哋就撳隱藏，咁就消失咗啦。見唔見到？咁咧你係可以繼續去睇喎。咁你咪睇下有乜嘢覺得係干擾嘅話，你咪消失佢咯，就咁樣啦。OK， 咁呢一個咧就係上網點可以冇廣告嘅。咁你撳個剔字嘅話咧，咁而家咧你嗰個 website 啦，你個網站咧係冇廣告嘅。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